我係 Bobo，我係薯 B，咁佢呢？又係雞。係啦，呢部呢就係 ZeroBiz 嘅手提冷氣機啦。咁喺外國呢，其實好受歡迎嘅。咁好多人問我呢，呢部冷氣機值唔值得買啊？咁我就今日為大家解開呢3大迷思。究竟呢部冷氣可以開幾耐啦？夠唔夠凍啦？同埋值唔值得買嘅？咁同埋咧，台灣咧其實呢部冷氣冬天都好受歡迎嘅喎。咁我另外咧都會再做一個實測，開咗1晚，睇下咧佢冬天嘅效能又如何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 ZeroBiz 嘅原裝鋰電池啦。咁只要駁咗佢咧，就唔需要再另外駁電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冷氣機嘅出風口啦。呢度開關掣。咁官方咧話5個鐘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冷氣模式。咁而我哋今次實測咧，就係實測呢一個 Sleep Mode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就試下熄咗架車啦。咁然之後測試下呢個冷氣咯，好冇？好。咁其實我就將呢個 ZeroBiz 咧就擺喺嗰個乘客位跟車位置。咁有啲人咧就講話，唉，嗰條喉好難裝。咁其實沿住呢個咧順心咁樣擰咧，就已經可以裝到上去㗎啦。咁佢其實佢做得都幾好嘅，一個係回風啦，一個係一個散熱喉啦，同埋咧佢本身原廠嘅 packing 咧應該有個海綿嘅，就已經開咗2個窿。咁咧就幫你 fit 翻可能你自己個窗，咁啊剪翻需要個尺寸啦。咁然之後一個係就係回風口啦，一個就係散熱喉啦，咁樣佢係對應咗嗰2個窿係 fit size 嘅。嗱，佢咧風口呢個表示溫度咧就24度幾啦。嗱，電池係爆滿嘅5粒嘅，咁同埋佢 default 一開機呢，其實就係 turbo 嘅模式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呢試下呢，嗱佢一路喺度跌緊啦，已經23度幾啦。咁我哋試下呢個 sleep mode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哋 keep 住呢個 sleep mode， 究竟開到幾多個鐘呢？係啦，適唔適合露營呢？咁我哋等多1晚就知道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見到差唔多開咗3個鐘啦，溫度咧已經落到26度，咁成個室溫環境咧係舒服嘅、乾爽嘅。你睇下薯 B 瞓得幾冧。依家咧就開咗6個鐘啦，咁溫度去到25度8啦，咁啊好舒服嘅。瞓到反轉晒啦。至於個電呢，佢仲有一格，係啦，風口溫度顯示18.2。你見出面呢都出晒水氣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個溫度啊、時間啊都幾唔錯，仲有一格。咁我再睇下可以行到幾耐啦。而家呢個機就冇電啦，閂咗啦，同埋呢有啲嗶嗶聲嘅。咁你睇下呢個車廂溫度呢，其實28度啦。咁即係一路成晚都 keep 到嘅。咁而家呢開咗8個鐘，差唔多8個鐘。咁就因為個天氣呢，依家都開始熱啦。朝頭早開始曬，咁我自己覺得呢，成晚都係舒服嘅，同埋個時間係可以接受，即係差唔多都開到8個鐘噶啦。咁冬天點樣玩法呢？喺台灣呢，好興啊，就係咁樣調翻轉噶啦。咁你就將呢暖風嘅位置呢，就指翻入車入邊，咁冷風呢度呢，就駁翻氣喉對出窗外面。咁我哋跟住咧就會試下實測呢個溫度咧，究竟暖風夠唔夠暖呢？咁我哋亦都試咗啦。頭先 Sleep Mode 係可以開到8個鐘嘅，咁即係其實我哋可以8個鐘會有幾暖呢？咁而家咧我哋就開
開咗機㗎啦，都係校翻 sleep mode 啦。咁呢，一個呢，呢個就係出熱嘅喉啦，嗰個呢就係回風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淨係將出熱氣呢個喉對住個車廂入邊。另外佢有個排水管嘅，咁但係因為而家呢個調轉咗嚟放呢，唔近個窗啊，咁我就另外再攞個膠樽呢嚟入住啲排水嘅。咁我嚟睇下啦，而家差唔多開咗1個鐘啦，溫度頭先由大概18度，依家已經上到24度4，咁成個抽溫環境呢都係舒服嘅。啲風好舒服，係啊，呢度而家好暖啊，係咪啊？同埋好舒服。呢個車廂溫度呢，個零鐘之後已經去到25度4啦，效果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咁同埋呢個感覺呢，就比喺車入邊用暖爐呢安全好多，同埋好似冇咁乾啊。之前試過喺架車用暖爐呢，就比較乾啲。咁而家呢個溫度呢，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個冷氣呢，朝頭早已經熄咗噶啦。咁呢個車廂溫度開始慢慢越嚟越凍咯，落翻22度啦。咁我參考下一晚呢，流咁多水出嚟。我哋實得，拜拜，拜拜。